第62課第20題，咁呢一度呢就有5個情景，咁我哋就要用翻唔同嘅方法嚟去分離翻呢啲唔同嘅物質。咁盡量嚟講呢，呢啲分離方法如果係可以用到物理分離呢，咁啊最好，即係唔需要涉及將當中嘅物質呢轉化佢哋嘅化學成分嘅，咁亦都係呢令到佢哋嗰個分離嘅效率呢係相對上會高啲嘅。咁首先第一個呢，就係水同埋油嘅混合物，我哋點樣分離呢？咁首先我哋要知道一樣嘢，就係呢兩隻嘢呢，其實佢係唔互溶嘅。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利用到逆萃取法，即係利用個分液漏斗呢，將呢隻混合物放落去，咁然後呢，就將其中一個液層呢，即係密度高啲嘅隻，咁啊分離翻出嚟。第二個就係講緊喺液態空氣入邊獲取呢個純正嘅氧，咁其實呢，前面已經俾咗個暗示嘅啦，就我哋利用一個液態空氣分流，因為呢，我哋知道呢啲氧以至乎呢空氣入邊其他嘅成分都係有唔同嘅沸點，咁所以呢，呢液態空氣其實佢哋由即係本身大概-200度，跟住就慢慢升溫嘅時候呢，嗰啲嘅氮啦、氧啦同埋一啲貴氣體呢，就會喺唔同嘅溫度呢係會氣化變翻做氣體嘅。好啦，咁然後到 C 啦，就係喺飽和嘅硫酸銅二溶液攞翻啲晶體出嚟。咁呢度都好簡單嘅啦，因為我哋知道呢，如果我哋要由一個溶液提取翻晶體呢，咁就一定係用結晶法。當然啦，我哋之後都要用翻個過濾法呢嚟去將呢啲晶體由嗰個溶液入邊分離翻出嚟嘅。跟住到 dot 啦，就係分離翻朱古力豆入邊嘅色素。咁逢親呢係講緊去將一啲唔同嘅有色物質去分離翻出嚟呢。咁因為佢哋通常呢係有唔同嘅分子嘅結構嘅，可能佢哋有唔同嘅官能基啊或者基團，所以佢哋嘅比移值呢亦都唔一樣。即係話呢，佢哋喺個色層法入邊呢，佢哋係會嗰個跟住個溶劑呢移動嘅距離係會有唔同嘅。所以呢，我哋就要利用儲色層法呢嚟去將呢啲嘅色素呢去分離翻。咁要留意呢，我哋呢就避免用一個紙或者薄層色層法呢嚟去做呢個分離嘅，因為呢，我哋而家要做嗰樣嘢呢，唔係要研究翻呢啲色素到底佢嘅比移值嘅高低係點樣，而係呢要去提取翻將呢幾隻嘅物質分離翻，咁就只有係儲色層法呢先至可以做到呢個效果。最後 E 呢，就係講緊將呢個環己烷同埋己烷呢，佢哋去分離翻呢兩隻物質出嚟。咁尤其是如果要分離翻己烷，咁佢一度都喺度畫公仔畫出腸啦，俾埋個沸點你啦，咁啊亦都係見到己烷係低啲嘅。咁所以我哋又知道利用分流法呢，就可以將呢兩隻物質分離嘅啦。